喂，Hello，你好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 Just Love Watches 呢個 channel 啦，又係我啦。哇，今日介紹呢個錶 Mido， 其實呢個錶咧都已經買咗好耐㗎啦，但係咧冇時間戴。大家估下呢個錶咧，其實已經係出咗2021年左右開始出嘅限量版嚟。我睇下佢個盒都唔錯啦，有呢度嘅 Mido 啊，再包個款咧就係2021年啦，有部卡嘅。OK， 事不宜遲，睇一睇隻錶。大家睇一睇呢個錶嘅時候咧，我話講一講啦。呢個 Mido 嘅牌子啦，咁喺瑞士啦。呢隻咧就係叫做 Ocean Star 喎 ，Ocean Star。推出嘅年份大概係2021年啦，佢係限量版嚟嘅，有1961隻。咁我呢個好彩啦，我喺二手市場買嘅。咁咧，大家如果睇翻而家嘅Chrono 24或者其他，都可能都要差唔多9000到9000零蚊起跳啦。咁我呢隻 full set 全齊，佢有樣嘢好啦，3條錶帶就係就可以有3種唔同玩法啦。第一咧就係鯊魚皮啦，鯊魚皮大家睇一睇。咁鯊魚皮我大概穿一穿啦，因為大概穿一穿都未校錶帶，買咗好耐㗎啦。其實都大家係咪覺得都幾型下咧？咁佢有膠卜面啦，大家睇下，喺個藍寶石水晶有膠卜面啦。個錶耳就都唔算細啦，又唔算闊啦，21標準 size， 都係因為呢隻係潛水錶嚟嘅嚇。領咧就唔係咁好，少少唔係咁好領嘅，即係冇勞力士嗰啲咧咁容易領，但係都可以接受。呢隻其實幾多米防水咧，我都唔知道啦。呢隻咧就叫呢隻其實佢全名咧就係 Ocean Star Decompression Timer 1961 Limited Edition 嚟嘅。呢隻講真係咁多款 Mido 之中咧，係應該係最值得收藏嘅一隻錶嚟㗎啦。大家如果睇一睇，我開翻啦。咁佢有佢個盒靚啦，靚仔啦，有藍色啦，亦都襯翻啦。大家如果拼下嘅時候，其實真係都好型仔喎。大家又估下嗱，喺而家講緊呢個過程之中，大家估下我買翻嚟幾多錢啦？同埋大家覺得係值幾多錢啊？呢隻錶仲有皮啦，佢有樣嘢好嘅就係有快刷啦，快刷功能後邊咧有個海星啦，因為 Ocean Star 嘛。Ocean Star 咁肯定有個海星，呢度有個快刷功能嘅錶啦。咁佢呢隻錶，我覺得最大嘅特點咧就有幾種顏色啦。第一，佢個鯊魚皮啦；第二咧，外圈咧有隻粉淺藍色，跟住入邊有個粉淺藍色，跟住再入一層咧就有粉紅色啦，再入一層咧有綠色，再入一層有黃色，跟住個 bezel 咧就係藍色嘅。咁佢呢個潛水咧。佢個外圈其實係我哋而家嘅成日都講 tortoise 面啦，即係綠松石色。呢個夏天係非常之一流嘅。跟住之後佢有80小時嘅動力儲備啦，亦都唔錯，亦都有3種唔同嘅錶帶咧嘅戴法去玩啦。咁如果有少少皮嘅風味咧，就可能着件啡色皮褸啊。如果襯呢隻啡皮咧，亦都好靚。大家都佢呢兩隻錶帶咧，咁當然質素又唔算十分之好啦，咁但係可以接受嘅。咁但係大家都好少玩 Mido 嘅，所以咧我都玩一隻 Mido 嚟試下，咁真係都幾型嘅。咁大家不妨又睇下呢隻錶，覺得值
幾錢，同埋覺得靚唔靚仔啊？歡迎留言，亦都多謝支持。我都覺得 Mido 呢隻款係非常之靚嘅，係如果大家想儲 Mido 一隻錶咧，呢隻係我覺得係最值得儲嘅。咁多謝大家收睇，咁下次再講其他錶。Thank you。